大家好，歡迎收睇大點擊一台，我係獨角豬。今日咧講下啲乜嘢嘢好咧？其實而家都好多新聞可以講嘅。講下咩啦有單嘢都咁講啦，講翻貼街招呢單嘢咧，其實佢好嘈。我覺得其實咧，依個人咧好鬼傻嘅，真係。我唔係講阿邵生邵子峰我唔係講佢啊。我話做嗰個人咧，之前用過嘅招，而家又再用。喂，聖鬥士都講過啦，同樣嘅招式用多一同一招式用多一次係冇效㗎。我諗佢冇睇星矢嘅呢條友，係咪咧？我諗係我哋成日記住呢句説話，同一招你再用係冇效㗎。呢樣嘢對聖鬥士嚟講呢樣嘢我唔知佢點啦呢樣嘢，我覺得因為令我諗起一啲嘢嘅令我諗起啲咩咧？就係諗起咧上一次邊個翁靜晶佢俾人貼街招嗰單嘢，話為咗係嗰笪土地嘅問題啦今次就貼街招，就話咗佢excuse me 為咗係佢嗰間咁嘅嗰啲 嗰啲咁嘅嘢啦嗰啲個問題啦我唔知 M 乜鬼啦總然之係 M 啦，同 M 有關㗎啦咁但係問題一樣嘢，我覺得咧，你做呢啲咁嘅嘢咧，其實咧，力霸哥超人力霸王超人力霸王呢個而家做咗，因為正義啊嘛，正義梗係叫超人力霸王啦係咪先？咁先襯得起你噶嘛，係咪先叫力王就唔好嘅，力王嗰個唔係咁襯得起，超人力霸王先襯得起你噶嘛，係咪先我就覺得我覺得一樣嘢咧，你唔好搞咁多屎忽花啦好好地等候判決啦你搞得多屎忽花對你冇乜好處㗎。呢樣嘢真係嘅，我唔係講笑。即係你乖乖地，你等候宣判我覺得好咩嘅呢樣嘢。我唔係恐嚇你我係話俾你聽，你乖乖地，你等宣判啦呢樣嘢同埋一樣嘢，你做啲咁嘅動作，你以為人哋唔知你做嘅咩？一定係你哋做㗎啦呢樣嘢仲有一樣嘢好奇怪喎，既然你話邵子峰係毒販，有500個證人，點解你唔叫嗰500個證人一齊去報警呢？邵子峰都唔 care 呢樣嘢嘅喎，喂，叫埋佢去都冇問題嘅喎，但係點解你而家隔咗成年幾啦，差唔多都冇動作嘅？咩原因呢？只係喺網上不斷喺度講啫喎。你係咪想將呢個大話講成係呢個咩？我哋話將個大話講成係真話咧，好似狼來了咁樣咧，定咩咧？我唔知啦狼來了第一次講大話，人哋信；第二次講都信；第三次真係狼來了，冇人信呢樣嘢係咪咁咧？我唔知啦呢樣嘢呢樣嘢我唔知係咪咁啦呢啲。咁喂，你嗰500個證人去咗邊保護證人組去咗邊點樣保護證人500個喎點樣保護你哋保護證人，唔使你保護㗎。如果真係嘅話，差佬去同你保護啦，使乜你啫傻嘅白痴，係咪先？差佬有槍㗎嘛，使乜你保護啫人哋有安全屋㗎嘛，你有冇你講咩你哋班人
同埋仲有一樣嘢咧未算啊，我咧我點講咧？我嗰陣時留意咧拍貼街招呢啲技巧咧，其實咧喺新界嗰邊咧係好興用呢招嘅。嗱，好似咧曾經咧動漫節嗰位冠軍咧 cosplay 冠軍都俾人貼過街招㗎，俾人用過㗎呢招，我唔知咩原因啦，佢可能真係咩原因啦，俾人得罪到，可能得罪咗人啊，咪俾人貼街招啦，呢樣嘢我唔知啦佢好似用過，俾人用過嘅，我記得係仲有就大肥亦都俾人貼過街招，不過大肥嗰節俾人貼街招嗰啲嘢咧，張街招咧係完全錯嘅啲資料係。但係佢樣有個樣喎，但係問題啲名都錯喎，好多嘢都電話都錯喎。我諗貼人街招唔該專業啲啦，好唔好啊？咁但係問題我又諗起一樣嘢咧，呢單嘢咧大飛俾人貼街招呢單嘢咧，我又諗翻起同呢一單嘢咧係有少少混合㗎。因為點解咧？因為咧當時佢俾人貼街招嗰陣時咧，正值金家人咧係已經去到佢嗰度做節目嘅。我唔知係咪咧嗰陣時已經咧搭上咗阿黃振峰㗎啦。金家人已經識黃振峰嗰啲咁嘅嘢，啲古惑橋去對付大肥。我唔知係咪啦，可能係嘅。同埋咧。手法好似嗰陣時已經係對付咩，同埋我聽過咩成咧，佢有個女仔入去咧講娛樂圈嘅嘢咧，佢話佢自己係識Didi 姐嘅，嗰個叫唔知 Y 字嘅 Voyo 定咩嘅，我唔知啦呢樣嘢大家同我 fact check 下呢樣嘢啦fact check 話俾我聽啦我覺得好似有個咁嘅女仔已經話自己識Didi 姐嘅咁樣，我懷疑嗰個已經佢可能已經派咗針入去㗎啦。邊個度嘅？當時不過冇得留意，因為嗰陣時開封股未係真係嗰陣時係2021年咁上下啦左右未係嗰陣時開封股咧，仲未聽到有聲音嘅時候咧，我諗咧已經開始有個已經開始做緊啲咁嘅嘢嘅咁大家我唔知啦，大家如果你講翻對翻時間係啱嘅，你會話聲俾我聽啦即係大肥嗰邊啲粉絲咩成咁樣講翻俾我聽，係咪有件咁嘅事？因為我記得係有個女仔係講娛樂圈嘅嘢嘅仲係我唔知係叫乜嘢名啦，好似 Y 字頭嘅，好似咁樣嘅。咁我記得嘅嘢，但係我唔知係咪佢去同講即係我唔知佢係話自己係識Didi 姐嘅，我唔知我唔知係咪有呢樣嘢我淨係咩我如果我見到 Didi 姐，我問下係咪真係有一個女仔咩成，我都要證實一下有啲嘢因為我有啲嘢事關有啲嘢咧我咁樣講咧，我唔係要得罪某啲人，而係話我想證實一下係咪真係個時間已經開始蒲公風已經滲透入各大網台嗰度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呢單嘢我覺得係有啲問題㗎，其實係呢樣嘢，大家我唔知呢樣嘢我好肯定㗎，我直覺我唔知如果唔係嘅話聲俾我聽咩原因，點解唔係啦？咁同埋一樣嘢咧，仲有咧，大家都原來我後尾我先知道，原來10日 call 咧就係咧身邊蒲九公嘅女人，黃振峰嘅女人，呢個咧點解咧？仆街啦！係黃振峰，你棄咗呢個原配，你係跟咗呢個咁嘅10日風、10日 call，呢個10日方 call 係蕉皮唔要嘅舊鞋，你都去着我唔知咩原因。仲有呢條友就係淫娃嚟嘅，蕩婦嚟嘅，淫娃。點解我話淫娃咧？只有淫娃先要去話自己，我玩過幾多條仔嗰條追幾長呢啲先會咁樣噶嘛。正式嘅女仔會唔會咁樣講啲咁嘅嘢佢唔醜都有鬼啦，佢都係講個唔好聽叫唔撚知醜
啊啊啊！可能食得閪化餅大嘅啲人，係咪咧？我唔知啊，咩叫威化餅啊？唔係閪化餅啊！可能講得快變咗粗口啊！唔好咩西係威化餅啊！咁啊，佢可能下邊都似威化餅嘅，可能就因為阿蒲九公中意食威化餅嘅，睇佢死樣啊！咁佢條芝士腸，佢咁嘅 size，我諗佢中意食啦呢樣嘢食嗰啲唔係揮發餅啊，講錯咗，嗰啲叫蝴蝶餅啊，蝴蝶餅啊，餅鋪裏邊有啲蝴蝶酥啊，嗰類啦似蝴蝶酥佢可能中意食蝴蝶酥呢個，咁呢樣嘢我唔知啦不過問題咧，呢個女人咧都要陰毒噶啦，呢個女人點解陰毒咧？通常你睇翻咧，啲皇帝身邊咧總會有一個唔好嘅女人喺身邊嘅。譬如我講下啦，呢個高祖劉邦有個女后周幽王有個刀刺紂王有個妲己妲己係嘛呢樣嘢，咁已經係令到佢哋咧個國家咧搞到不堪一擊嘅。我諗咧開封，我諗佢遲啲，我諗黃振豐都係仆街收場唔知點仆街唔知啊。同埋呢個女人會唔會索佢攞張我要香港身份證？咁到期時咧祝你好運啦。跟住咁到期時咧叫做咧唔係叫黃振豐，叫陸振豐噶啦點解啊？戴咗綠帽啊嘛，叫陸振豐幾好個名陸振豐仲好不過宇宙大帝裏邊有個叫陸振王啊嘛，啱啱好真係幾時做咗宇宙大帝裏邊嘅陸振王真係好好笑呢樣嘢。哇！而家有啲風咧吹一吹咧都唔係咁咩，有啲涼涼地。開始我唔知係咪打風定咩啦我呢度都有啲風呢樣嘢咧都幾咩？呢個位置都幾好嘅，有瓦遮頭啦。我呢度就叫做有啲風吹埋嚟幾涼咁唔錯嘅咁另外咧一樣嘢咧另外咧講下啲咩咧？我聽日我睇下講啲咩咧？不如講下黃振豐嘅佢嘅心理啦都講咗好多嘅，不過問題都要講噶啦同埋我可以講下十日康都分析下先，聽下點分析下十日康先點解變成一個佢發覺一樣嘢好得意喎，呢個黃振豐咧同親嗰啲女人咧。我唔講佢正妻正妻係正常嘅佢個正室係正常嘅係一個正常都唔正常嘅正常人嚟嘅。但係佢同佢一齊嗰啲邪花咧、邪牌咧呢隻十日康係邪牌啦，肯定係極之人性扭曲嘅喎。大家有冇發覺咧呢樣嘢唔出奇嘅喎？點解話咧？個個都係咁淫邪嘅喎，好奇怪嘅喎。我好似話咧，會唔會係性交轉運咧？佢越同啲淫邪嘅女人去性交咧，就會令到佢咧變得更加之冇人性咧？我都要去研究下呢個問題先我都要問一問師傅，我師傅係博士嚟嘅我師傅係博士嚟嘅即係道家嘅道長，兼且係博士。我要問一問佢我有時間我都要問一問佢，好耐冇見阿師傅真係我要咁樣問一問。咁另外我都要睇下咩啦。如果有時間最衰啦，呢個都會大學又唔收我啦，我又唔夠60歲。如果唔係咧，我都去讀下都會大學真係進修下。阿蒲公峰話自己清華大學法律系，你黐乸線，後尾查過係冇嘅。咁即係你乜都冇料，
你講真遇咗一個陳卡咁盡量貌盡俏嘅人嘅時候，你係直頭咧就妒忌，係咪先？呢樣嘢，喂，你冇得妒忌㗎呢樣嘢，我都想我唔好妒忌，我唔做咩要妒忌啫？不不要去妒忌，你明唔明啊？我做咩要妒忌啊？陳卡佢有佢嘅專長，我亦都有我嘅專長，我有我嘅才能，所以我唔需要去妒忌啊陳卡，係咪先？嗱，陳卡有嘅嘢，我我都有嘅，其實除咗個樣貌我曾經後生嗰陣時都有樣貌呢樣嘢真嘅。咁但係問題我老咗啦，咁我冇樣貌係唔出奇噶嘛。咁但係問題我有啲經驗係累積咗嘅，陳家係冇嘅，呢樣係事實嚟嘅喎，係咪先？所以問題我唔需要妒忌陳家呢樣嘢，我唔需要妒忌佢。反而你點解去妒忌陳家咧？我唔知啦，呢樣嘢呢樣嘢我唔知點解啦。呢樣嘢我反而覺得陳家幾講佢教佢其實有啲嘢咧，好多嘢喺身上學到好多嘢咁同埋咧講翻啦，阿大林啦，你對一個弱質女流，你竟然咧去欺凌到咁嘅如此地步，你係咪人嚟㗎？你係咪人渣嚟㗎？你一定係人渣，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渣中之中嘅渣，豬狗墮爛渣嚟形容你仲要前面加埋屌狗閪撚柒我好少用呢一句啊！呢句我係用喺我以前一個上司嗰度唔知佢俾人炒咗未啦我諗應該炒咗㗎啦咁咧，我只能講一樣嘢，我點解你對一個臨瀕死嘅人，差唔多接近瀕死嘅邊緣嘅人，你都如此可以去恐嚇、去欺凌嘅，你係咪人呢？你用一啲愛心得唔得呢？你已經係冇晒愛㗎啦，你對你嘅前妻已經冇咗愛，唔係嗰個唔係前妻，嗰個係你原配啦冇愛㗎啦但係問題佢仍然對你有愛喎，呢樣嘢先好。你可唔可以對佢好啲呢？仲有一樣嘢，你可唔可以對個十日康狠啲呢？離開十日康呢？你可唔可以呢？我諗你應該唔得嘅，因為你一離開咗十日康就會爆你條章有幾長，活躍時間有幾多佢一定要將你個完美男人破壞嘅。呢樣嘢一定會破壞你，所以咧呢樣嘢咧，我諗咧你唔係完美男人就唔好做完美男人，你返屋企做返個住家男人，你老婆係唔會怪你嘅你冇嘢做唔緊要，但係你最緊要你喺個屋企做返個應該做男人做嘅嘢就得㗎啦，你明唔明最緊要生性，譬如做個住家男人即係管打你頭家啫，我諗佢都冇問題。你老婆係唔 care 你男主內女主外嘅嗰種人嚟嘅佢係問題係你唔生性。哇！好大風啊！而家好啦，講到呢度咧，我都口水乾晒啦。咁樣咧，我都講咗都10幾分鐘啦，即係通常我都要講咩？咁好啦，未訂閱我嘅人請訂閱，大點擊一台，俾個 like 留言同我分享出去，多謝大家。咁我咧就盡量咧就開始咧脱，我諗咧當蒲九峰啲嘢咧消失之後咧，就再我要揾啲新題材㗎啦。就不過啲題材咧就係啲健康同埋一啲健康常識嗰啲咁嘅嘢，我諗保健嘅嘢，我諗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即係各方面嘅嘢都會有，動漫咩都有嘅，所以咧包羅萬有啦，就仲咁樣，我諗應該大家唔知鍾唔鍾意啦，我唔知啦。
咁我盡量去做啦嚇。好啦，拜拜。